咁咧呢個就肯定唔係一個旅行會做嘅嘢嚟啦，就係拆開阿妹嘅電腦，就將咧香港咧自己屋企一啲冇用嘅 solid state drive 嘅裝落去，換咗佢呢個傳統 hard disk，就希望佢部機可以快啲。一般旅行應該就唔會有呢啲嘢做噶啦。幾經辛苦咧，將要換咗個 SSD 咧，咁啊而家去咗 software 嘅問題啦，而家就去到裝 Windows 10啦。而家要出去買個咧 hard disk 轉翻 USB 嗰啲咁嘅盒仔啊，咁方便阿妹攞翻以前啲 data 出嚟，咁所以而家咧先去抽葉園嘅。好啦，咁呢啲咧就係抽葉園嗰啲後邊嗰啲街嚟嘅。咁個人咧就唔係咁中意咧去呢個 Big Blue Camera 嘅，我自己咧就中意去呢個 Yodobashi。我自己就覺得咧 Yodobashi 咧就比較咧似係啲做日本人生意嘅地方。應該一般人咧嚟日本買嘢咧就唔會好似我咁買呢啲咁嘅騎呢嘢嘅。你嚟到呢一個 department 咧都知道我係嚟揾啲電腦用嘅。某啲 pass 啦，你睇下 SSD， 我要揾一個咧，將我妹拆咗個 hard disk 出嚟之後咧，將個 hard disk 擺落去轉做 USB 3個盒仔。我上網見到呢度有得賣，我話揾一揾先。好啦，終於就揾到啦。我唔知平過香港定貴過香港，不過拎起手要用就要買噶啦。你睇下，阿妹喺度嘈喧巴閉，1000yen 一個啫嘛。所以咧 IT 嘅知識咧係 universal 嘅，去到邊都用得㗎啦。拎起手話：喂，阿哥個電腦太慢喎，冇問題，幫你裝個 SSD 落去之後插個 hard disk 出嚟，裝到呢個盒仔嗰度搞掂。話說我妹就喺呢度附近翻工嘅，所以咧今日又嚟接佢放工啦。而呢樣嘢好似幾得意喎，佢咧金屬做嗰啲咧 RPG 遊戲色仔啊。嗱，譬如話呢個20面色啦，咁而家呢個就係個質感唔錯添。咁我嚟到秋葉原啊，梗唔係睇女㗎啦。嗱，呢度咧喺啲橫街雜巷入邊咧，就有啲二手電腦零件嗰啲買取啊。我想睇下有冇張新少少嘅 display 卡度換咗我 office 嘅電腦嗰張 display 卡佢。話說咧，之前咧喺香港嗰個黃金嘅新高登嗰度咧買咗張咧 GTX 780 Ti 啊，係啊，已經壞咗啦，不過買翻嚟都唔使1000蚊。咁啊，睇下呢度有冇啲好嘢啦，因為咧我就想揾公版，而喺香港咧呢樣嘢極度難揾嘅。個形狀咁趣怪啊，係咪生痔瘡錯㗎？你睇下幾鬼死衰啊！嗱，我夾到一個之後咧，即刻換腳啊、較壓力啊咁樣咧，費事個公仔仔太易攞。嗱呢啲咧就做生意夾公仔嘅伎倆啦。哇！我終於揾到啦，980 Ti 公版。佢呢度仲有2張我揀添，咁我睇下究竟我買邊張好啦？2張睇完之後咧，我諗就唔好俾多幾嚿水佢使啊！呢張得㗎啦，平平地我都係買翻去裝落啲舊機嗰度啫嘛，唔使咁靚嘅。總之係公版，係980 Ti， 我就收貨啦。話時話980 Ti 公版真係幾難揾。咁同埋咧呢度咧，不過呢張太貴啦，我買唔起啊！呢張佢有1080 Ti 嘅 reference 添啊，即係佢哋嘅 Founder Edition 真係犀利。咁真係識玩電腦二手嘢咧，真係過嚟日本呢邊咧掃下貨啦。呢張咧我揾我阿妹揾咗好耐㗎啦，不過我諗佢唔識揾，所以今次自己過開嚟就自己親自過嚟望望，結果就俾我見到有2張。等緊我個妹嘅同事咧，咁又可以錄少少嘢講啦。嗱，呢一單咧就係我喺呢度揾到 display 卡嘅鋪頭，咁而家就等緊我妹嚟。咁日本人咧就好準時收工嘅，過8點就8點㗎啦。咁睇下我阿妹趕唔趕到嚟啦。好啦，咁我阿妹咧就揾緊佢咧。係。こちらとこちらは何が違いますか？
好啦，經過呢個阿妹嘅協助咧，最後2張睇完之後咧，都係要平嗰個。咁而家咧就搞緊啲 tax free， 原來都有得 tax free 㗎，好開心。咁即係咧夾埋嗰個價錢係幾多啊？夾埋咧就係呢個23,000 yen， 即係大概圍起1,700蚊左右啦，係咪？2,900咁咪係0.072。係咯，1,700 yen 左右咯。OK。咁老實講，如果喺香港呢張，如果揾到二手 reference 咧，應該大概要2000蚊左右。係。価格こちらでございますね。係。お願いします。近年で。係見。咁老實講 ，IT 9要咩盒啊？你睇下佢都有揾啲寶膠包俾我嘅啫。咁翻到去 office 就直接拆舊嗰個出嚟，插新嗰個落去，咁睇下 work 唔 work。佢就話有1個月保養，我諗我1個月之內都唔會再過嚟日本㗎啦，所以個保養又嘥氣。唔係，你可以 EMS 過嚟㗎。係啊 ，EMS 過嚟俾你換。